係非常之感謝各位。冇錯啊，咁你你知唔知咧？我留意到咧，我而家只開心中係有嘅，可能你係最多係嘅。你係牛頭咁輝兒啦，係小賢啦，係輝輝啦，係大小姐啦，唔好阻住。好多謝大家我而家只開心中係咧俾我咁一個心喺度。係咁，我都頭先睇翻啲片真係好多嘅回憶啦，同埋呢10年真係過得得意啊！咁希望即係大家嚟緊呢10年都會繼續咁開心，將開心出嚟，繼續開心出嚟落去。好，我哋今日雖然係我哋嘅結局篇，但係我哋有大 TV Super 可以翻出嚟。冇錯啊，最緊要同埋即係我哋嘅嚟講，多謝真係新疆機會，多謝跟住。多謝阿基，多謝家下就喂，我哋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接咗龍堂，直情係一個老師嘅。好。係好，不如我問小問題。頭先多謝呢隻燈，喺我之前用過嘅，哇！呢隻好貴嘅。